大家好，今日咧我嚟同大家帶嚟一款嚟自銳意嘅 SD-WAN solution， 佢叫做 AnyLink。咁其實 SD-WAN 嘅用途咧非常之廣泛啦。如果我哋有多 branch 嘅網絡連接要求，可以用到佢。咁如果我哋想將我哋嘅各個連接連路嘅 VPN 線路去 mon 翻住佢嘅狀態，或者去進行一個管理，我哋都可以用到 SD-WAN。咁如果我哋已經用咗 SD-WAN 啦，咁銳意亦都可以為我哋提供一個更加高性價比嘅方案。好啦，咁啱先講到係 multi-branch 嘅場景啦，咁其實用到 multi-branch 嘅場景都好多嘅。例如講到我哋嘅零售連鎖行業啦，有好多分店啦，需要將佢嘅收銀系統、交易數據等等去傳翻俾總部啦。亦都有可能係我哋嘅多分佈嘅場景，有嘅 CCTV 需要將佢嘅監控錄像傳翻去俾公司。亦都會有我哋嘅企業可能喺各個地方有唔同嘅分公司，需要訪問翻總部嘅 server 上面嘅數據或者 IP phone 等等。咁喺傳統 VPN喺多 branch 嘅場景之下，主要都係以類似上圖嘅形式啦嚟進行連接。咁各地嘅分公司或者分店會採用翻 VPN 連翻去總部。咁呢種方式其實都已經採用咗好多年，亦都係可行嘅。但係佢可行唔代表佢冇缺點。咁我哋傳統嘅 VPN 喺多分佈嘅場景入邊，以往只能夠通過 command line 嘅方式去 monitoring 翻佢嘅各個跨區線路嘅管理啦、健康情況以及質量等等，導致咧未能夠好直觀咁一次過睇晒所有線路嘅情況。咁我哋工作人員想監控翻呢啲線路嘅質量，其實難度係非常之大嘅。導致以往我哋往往都只能夠喺我哋嘅分店分公司嘅用戶去報 case 反饋翻呢啲情況，我哋先知道原來係出咗問題。咁令到我哋好難去保障翻我哋嘅業務嘅正常運行。咁其次，我哋傳統嘅 VPN 喺多 branch 嘅場景之下，以連鎖企業為例啦。如果我哋有100間分店，咁我哋去進行新增業務嗰陣時咧，需要增加subnet啦。咁呢個過程往往我哋就需要喺超過100個設備上邊去進行 command line 嘅操作。咁其實工作量大都唔係最重要嘅事情，而係工作既繁瑣而且大量嘅機械性工作嘅情況之下咧，係好容易會出現 human error。咁唔單止會影響到我哋網絡嘅正常運行啦，亦都會導致我哋嘅管理成本會大大增加。咁為咗解決以上等等嘅問題，我哋需要更加智能嘅操作，更加方便管理嘅一套網絡解決方案。咁銳意嘅 AnyLink 咧，正正係呢個答案啦。咁呢套 solution 咧，佢唔需要任何指定方式嘅線路啦，亦都唔需要 fix IP， 佢可以喺短時間內自動咁去建立連接，非常之簡單嘅操作，可以實現到我哋嘅多分佈之間嘅部署，以及我哋嘅 config 嘅修改咧，都只需要通過 web 界面上面嘅圖形化操作去點擊完成啦，既節省咗成本啦，又避免咗 human error 嘅情況，而且佢亦都可以通過一個可視化嘅 dashboard 對我哋整個網絡去睇翻住我哋嘅實時網絡狀態以及我哋嘅健康情況啦。咁講到我哋嘅網絡連接方面啦，AnyLink 提供咗3種線路連接方案。第一種係我哋經典嘅 Hub and Spoke 連接方式，每個 branch 去單獨連翻去 headquarter 度。第二種係 Mesh 方式，佢係
可以幫我哋每個分店、分公司之間兩之間都會直接連接嘅 Mesh 方式。咁第三種啦，就係講到會結合翻以上兩種連接方式嘅 Hybrid 方式，按照翻我哋唔同嘅需求去，可以用翻唔同嘅連接方式去實現。咁喺交付方面啦，以往我哋去進行一個 VPN 嘅交付嘅流程都非常之繁瑣啦，需要去做好大量嘅 config 啦，唔同嘅操作配置同埋線路連接。一個項目往往僅係交付過程都要超過2個鐘時間。咁 AnyLink 咧，通過新嘅 Zero Touch Provisioning 操作非常之簡單快速，我哋可以通過手機去 scan 嘅 QR code 方式去設置一個模板啦，以及去喺 Cloud 上邊去自動進行一個 config 嘅下載，嚟完成部署，大大咁節省咗我哋嘅交付時間啦，亦都杜絕咗 human error 嘅機會。咁可視化嘅管理咧，亦都係我哋 SD-WAN 嘅一大亮點啦。佢呈現咗我哋嘅 diagram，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設備同埋線路嘅運行情況啦。好啦，咁以上就係我哋嘅 AnyLink 嘅 dashboard 啦。佢首先可以從全局嘅視覺啦，可以俾我哋睇翻我哋整個網絡嘅 diagram。同時，我哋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每個 site 所在嘅位置，佢呈現緊嘅運行情況啦，幫助到我哋去進行一個可視化嘅管理。咁同時，如果我哋有咩意外情況發生嘅話，佢亦都會有 alarm 啦，會顯示翻線路質量啦等等信息啦。同時，佢亦都會有2種 skin 嘅選擇啦，令到我哋去揀翻我哋所喜歡嘅一個 UI 界面。咁除咗啱先我哋講到嘅從全局嘅方向去睇之後，我哋亦都可以入深一層，入到去我哋嘅線路以及我哋嘅設備入邊去睇翻佢哋具體嘅情況啦。正如我哋喺上面所睇到嘅，我哋可以從線路入邊睇到佢嘅線路狀態啦、線路嘅traffic 啦、我哋嘅 latency 等等啦，亦都可以從翻我哋嘅設備入邊去睇翻我哋嘅流量監控啦、我哋嘅 application 啦、我哋嘅 client 等等啦。咁呢啲以上嘅數據咧，可以相互配合翻啦，幫助到我哋去全方位睇翻呢個網絡嘅運行情況啦，去幫助到我哋做嘅一個高效率嘅維護啦。係啦，咁關於 AnyLink 嘅介紹咧，就係以上咁多啦。咁以下落嚟，我哋一齊去睇一睇一個 demo 環境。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入到嚟 AnyLink 嘅界面啦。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嘅係我哋嘅一個演示 project 啦。我哋可以從畫面中間最睇到最顯眼嘅地方係，我哋會有一幅地圖，上邊顯示緊嘅係我哋嘅香港啦。上邊會有3個地方，分別係我哋位於觀塘嘅總公司啦，我哋一間位於屯門嘅分店，以及位於香港機場嘅另一間分店。咁我哋而家係通過 AnyLink 將呢3個地方去連接咗起身啦。我哋將2間分店分別同觀塘嘅總部連咗起身嘅。咁我哋而家可以喺從界面上面睇到啦，我哋嘅 dashboard 咧，左上角可以睇到我哋係有3個 site，有3個 site 嘅。咁呢3個 site 咧，佢哋都係處於一個 online 嘅狀態啦，係一個健康且正常運行嘅狀態。我哋可以從下邊再睇翻我哋嘅3個 site 入邊，佢哋會有對應嘅 WAN port 啦，都係喺正常嘅一個負載啦。咁佢哋都係喺正常運行緊啦。同時我哋亦都可以喺右上角呢度，我哋可以睇翻，我哋而家正常運行緊嘅線路咧係有2條嘅。咁我哋撳入去一睇啦，分別係位於觀塘連接到機場嘅一條，佢嘅 latency 係呢個數字啦，佢嘅而家嘅 traffic 係咁多啦。
第二個係我哋觀塘到屯門嘅第二條線路啦，我哋可以撳入去睇。咁我哋而家用嘅 latence 啦係咁多啦，我哋而家嘅traffic 係咁多啦，以及更加多嘅具體啲嘅數據，我哋亦都可以睇得到嘅。係啦，咁我哋喺呢個界面上邊啦，我哋通過 dashboard 可以睇翻我哋嘅線路啦，而家都係綠色嘅，證明正在健康咁運行緊啦。咁我哋想睇啲詳細啲嘅數據喎，可以點呢？我哋亦都可以通過我哋嘅 mouse 撳入去，同樣亦都係會顯示翻對應一啲數據。咁除咗線路之外，我哋可能都想睇一睇我哋嘅各個 site 嘅設備情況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好簡單咁，例如我想睇觀塘嘅數據，我直接將我嘅 mouse 放喺觀塘呢度撳一下，我就可以睇得到佢一個出口嘅情況啦。佢連咗幾多條 AnyLink 嘅 internal 啦，佢而家用緊嘅設備數量情況啦，佢有冇一啲關於 application 嘅 traffic 限制啦？而家我未設置啦，所以睇唔到。咁以及佢呢個 site 下邊連接咗嘅有邊一啲嘅 client 設備嘅情況啦。例如我哋可以睇翻有各個牌子嘅手機啦，或者有電腦等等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 AnyLink 嘅操作界面度啦。咁而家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 project list 入邊咧有關於我哋啱先介紹到嘅3個 site 啦，分別位於觀塘啦，以及機場同埋屯門嘅3個地方啦。咁隨住我哋嘅業務擴張啦，我哋可能會有新嘅分店會開啓㗎嘛。咁開咗新分店之後，就會有新嘅 site 會加入嚟我哋嘅整個 AnyLink 入邊啦。咁呢個加入嘅過程會唔會好複雜呢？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嘅，我哋只需要喺呢上邊個 project 入邊撳個加號啦。跟住，例如我哋開咗一間黃竹坑嘅分店，我喺度剔埋着佢，咁我就已經可以將呢間新嘅分店加埋入去㗎啦。咁同時啦，我亦都可以喺呢個位啦，去加翻對應嘅 subnet 啦，例如講我哋嘅 WiFi 啦、public WiFi 啦、我哋嘅 CCTV 等等啦，我哋都可以照樣喺度撳個加號就可以加入去㗎啦。好，只需要咁簡單嘅操作啦，我已經可以將一個分店加咗入去啦。咁加咗分店之後，我哋可能仲需要將翻一啲啱先講到嘅 subnet 去進行一啲調整啦。例如講到我哋嘅 default VLAN 唔需要去加入呢個 AnyLink 入邊啦，咁我可以取消咗呢個 tick 佢啦。咁例如講到我哋嘅 public WiFi 可能都唔需要連翻去我哋總部入邊啦，我哋同樣亦都可以取消咗個 tick 佢，咁就得㗎啦。咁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啦，我哋係仲剩翻 CCTV 同埋 POS 兩套系統會連翻去總部度啦。係啦，咁我只要 save 低佢，咁就已經可以完成咗呢個改變啦。咁除咗我哋建立一啲 subnet 之外咧，我哋可能會進行一啲更加精細化嘅一啲調整啦。例如講到我哋有邊啲 traffic 想去連翻去我哋嘅總部嗰度再出去嘅咧？我哋可以喺呢個位啦，例如講到我哋嘅 CCTV 流量，我哋需要將佢放喺總部嗰度出口，咁我哋只需要喺對應嘅位置去剔翻去着佢，咁就得㗎啦。咁下邊同樣啦，我哋可能需要對某一部分嘅 traffic 去進行一個優先保障去使用啦，我哋可以用到 QoS 功能，佢亦都可以幫我做到我哋例如講到我哋為先揀一個 project 啦，我哋揀翻先 set 翻一個名，跟住我哋咧可以為對應嘅 subnet 咧去進行翻一個QoS 嘅控制嘅。咁呢個控制啦，可以設置翻佢嘅 bandwidth 啦，同樣我哋亦都可以去控制翻佢生效嘅時間。我哋可以揀工作日啦、週末啦，以及我哋全部時間啦，以及我哋自定義各種嘅時間嘅。係啦，咁講完咗呢啲具體嘅操作之後咧，我哋可能往往作為 AnyLink 嘅用戶，我哋都同時需要去進行好多嘅分店同埋 network 嘅控制啦。咁呢度亦都有一個
一鍵對全部網點全部 site 去進行一個改變去操作嘅位置，我哋都可以去進行操作啦。例如我哋想去建立一個同名嘅 WiFi，我哋都只需要喺呢個位置剔翻着佢，去 set 翻一個名 ，set 翻一個密碼，咁就得㗎啦。係係啦。